當有一日生你養你嘅兩人都走咗，從此以後呢個世間再亦都冇人真心咁樣去錫你，去愛你，亦冇人呢真心咁樣去關心你。你覺得好唔好？工作點樣？愛情點樣？家庭點樣？係肥咗定係瘦咗？冇人去忍受你嘅壞脾氣，去包容你嘅脾氣。當我哋回憶同父母嘅點點滴滴嘅時候呢，你就會淚流滿面，心如刀割。所以講，父母在，人生尚有來處；父母去，人生只剩歸途。除咗父母，世上再亦冇人咁樣去痛錫你。年少不知父母恩，半生糊塗半生人。門前有車唔算富，家裏有娘呢才是福。祝願大家嘅父母長壽健康。